多期待旅行呢？不知不觉起发现为三门对，像融化的巧克力 K， 一直令人回味甜蜜香味，在海边呼吸阳光，海浪变乱飞，夏里尽情盛放，像电影里的月光耶。悄悄轻轻的唤，天气的激烈变换，左摇摇摆的回答，宇宙绕个弯，在回家，跟着风走的方向，有你奔跑别停下，逃离城市欢呼，在这下雨重要是我如果因为你 just you make me feel so good， 仲夏夜梦见谁的梦，我们在蓝色海见面 you， 现在就可以出發。前兩集我哋去咗茂利溝，去咗九寨溝，今日嚟到第4日嘅行程啦。哇！而家我哋喺海拔3000幾啊，你睇下出面景色幾靚。一兩日應該落過雪啊，你睇下啲植物上面都鋪咗雪掛喺度。哇！好靚啊，真係好靚啊！最凍今日，但係着得最少衫係。今日咁凍咩？好凍啊！而家個口都出現啦。呢度係我哋中途去洗手間嘅地方，真係好靚啊！ OK。Maybe 打啊。可以啊。OK。OK 吧。这个海拔高啊，就是不一样啊，对吧？海拔高，它就有那个太冷了，这个是霜。頭先仲係藍天白雲，突然間變咗雪景喎，個個都叫到嘩嘩聲。是很凍的，很冷的，它比那個雪啊都還要冷一點啊。哇！有啲牛啊！都唔凍，佢成身發曬。但冰霜融化也很快。係咪啊？佢哋只要那個太陽啊，照一晚上啊，都在這些地方，它又不怕凍啊。我哋嚟到一個藏族家庭裏面參觀，但其實佢係喺度賣茶葉嘅。唔係佢話咁唔同熱度，唔同神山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呢個冰凍嘅。哎呀，唔夠手長。等我唔夠手長啦。啊，遮住咗隻馬，你快啲走。哎呀，走。由於佢內部唔俾我哋拍攝啦，咁我哋就冇影到。之後我哋出返去高鐵站啦，我哋返去成都咯。留意返，我哋係坐車去九寨溝嘅，之後我哋坐返高鐵返成都，咁我哋就可以慢慢適應個高海拔啦。真係周圍都係油菜花。真係快好多，個鐘頭就到啦。係啦。一返到成都，我哋就去食晚飯啦，因為7點半我哋要去睇國粹芙蓉變臉表演啊！我都唔知自己拍咗啲咩嘢。
大概1個鐘頭嘅表演，都幾精彩嘅。不過可能我喺重慶已經睇過類似嘅嘢，咁相比之下又覺得重慶嗰個好似更加精彩。第5日嘅行程啦，一大清早帶我哋去買玉石啊！點解出邊啲熊貓個樣咁恐怖嘅？都喺呢度逗留咗好長嘅時間，不過買唔買係隨便你嘅。準備好啊！好得意喎！呢度啲的士全部都係熊貓樣㗎喎，養天窩廣場。等，影下先，好靚啊！好多櫻花，好靚啊！其實每一餐飯都好豐富，好多餸啊，都食唔晒。我哋而家去睇熊貓啦。其實我唔知道，原來成都係好多地方可以睇熊貓嘅。咁我哋今次嚟到都江堰中華大熊貓。它是有一個環形通道的，就是從這個地方的話，就可以走一圈啊，可以走一圈。但是呢，你睇下佢哋幾懶洋洋，好少會見到3隻擺埋一齊，通常都係見到2隻。究竟佢哋一日要食幾多餐呢？我哋嚟到嘅時間大概係2、3點。Very cute，我有冇睇錯？頭先佢係咪跑步啊？好好笑啊！Once again， OK。哎呀，啲雪條一啲都唔吸引嘅。You want to eat？哇！呢隻都好大隻啊！啊，冇啦！咦，核突啊！呢個應該真係經典啦！咁搞笑嘅，點解可以瞓成咁嘅？今次都見到好多隻唔同嘅熊貓，但呢度賣啲熊貓公仔呢，講真，我覺得街邊賣嘅靚過佢咯。最後嘅一個晚餐啊，好豐富啊！係啊，返到酒店對面有一條食街。其實我哋住間酒店地理位置幾好㗎，對面有一個大型商場，又有食街。都話到處都係油菜花田㗎啦。我哋要出機場啦。原先我哋係下晝2點幾機，返到香港5點幾，係幾好嘅時間。但係佢 delay 啊，我哋要5點幾先上機。6日嘅行程就完結啦，好開心啊！Subscribe、like 同讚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〜